好多人話東莞冇嘢食，係你冇嚟過我呢度啦，我呢度全部都係特色菜啊！呢個河源土豬肉湯啊，油鹽蒸水腐丸、蒸生鮮、水香碌鵝、五支毛頭焗豬頭骨、薑油鵝掌翼、鐵板豬雜、薄荷豆豉鴨、煎焗黃魚春等等，都係特色菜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楊師傅啦。嗱，我呢間餐廳咧，主要都係做東莞本地嘅水鄉菜，同埋咧我河源客家菜。嗱，呢個蒸生鮮咧係我啲水鄉，東莞水鄉嚟講咧係比較有代表性嘅。入邊咧有黃沙蜆啊，有奄仔啊，有河蝦仔啊，俾翻少少蒜蓉紫蘇去蒸啦，係非常之清甜嘅。仲有呢個咧就係黃魚春啦，係呢個季節先有得食噶。我哋一般係攞嚟做煎焗啊、清蒸啊。都係好野味嘅客家菜，比較有代表性嘅啦。一個咧就係呢個河源土豬肉湯啦。我啲係每日從鄉下河源車出嚟嘅，啲豬肉燉出嚟嘅湯咧係好清好甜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好平常嘅豬頭骨啦。我啲咧就係攞五支毛頭嚟焗佢，焗出嚟之後咧，呢個豬頭骨咧係好有椰香味嘅。真係如果係中意食肉嗰啲啦，會好中意食啊！好多人都話去阿楊師傅嗰度食來食去攞嗰10幾個菜，其實我可以將呢10幾個菜堅持咁多年，已經真係好唔容易啦。